今日同兩女拍視頻喎，小小同圓圓係都係兩個非常之靚嘅靚女。咁你哋點解要叫冠軍科技啊？呢間大家都間間都係叫智能穿戴，但其實我哋都唔係同一個老細嘅，就怕大家去亂咗，所以我哋專登起一個同大家唔同個名，叫冠軍科技。係咪想做智能穿戴嘅冠軍啊？如果得嘅話，我哋都諗住上咯，係咪？好啊，咁冇諗到小小同圓圓邀請我拍視頻啊！我得2000個粉絲都有人邀請我拍視頻啊，都係好多謝我哋嗰啲粉絲關注我，先有人邀請我拍視頻。咁小小依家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咩啊？我睇到有耳機啊、充電寶，仲有平板係嘛？係啊，都有好多嘢要同大家介紹嘅啊！大家可以接落嚟睇下有乜嘢。可以，咁我哋接嚟睇下小小要介紹咩？咁我依家面前睇到呢隻平板係叫道格12寸嘅平板喎，呢隻係點樣嘅？係啊，呢個係刀傑呢個牌子國際版嗰個牌子嘅，呢個牌子最各位都好出名嘅，仲呢個係12寸，都好大個，而家大個啲，睇起非常舒服。同埋佢係32G加256G喎。係啊，佢係32G咧，佢係嗰個 Win 數就超級快，你唔使擔心佢會卡住，就非常之流暢嘅。仲256G咧，就佢個儲存非常之大咯，好多人之前都講128唔夠用啊，要256好啲，呢個就32加256一定係。係我記得之前嗰啲聯想嗰啲全部都係128多啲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呢間有個256G嘅就你唔使擔心佢個內存唔夠用嘅。仲呢款同聯想唔同啊，佢係 SIM 卡版，佢插 SIM 卡嘅，係，所以你攞出街打電話或者當個備用機用都 OK 咯，佢可以打到電話出街，你唔使擔心佢冇 WiFi 冇網絡嗰啲，直接用數據卡都 OK。哦，係啊，之前聯想全部都係 WiFi 版嚟㗎，咁呢隻插咗卡之後，佢仲可唔可以連到 WiFi 啊？可以啊，插卡加 WiFi 兩用嘅。哇，咁好好喎！仲佢可以你睇佢個色添，佢插2張 SIM 卡嘅，呢個地方 SIM 卡1、SIM 卡2都可以插到。哦，仲可以插到2張 SIM 卡。係啊，或者你真係要大內存，你再插 SD 卡都 OK 咯。最大可以支持1TB、2TB 都可以支持到嘅。仲你睇 Win 數啊，32G 加儲存256，仲我哋呢間都可以睇到佢個畫質非常之清晰咯，都清好多，清同我播咗嗰個速度都會快啲，就一定唔使擔心佢卡住，唔會嘅。係啊，依家睇嗰個畫面咧，真係好靚嘅。係清晰同個色彩都好睇啲。咁同埋有 YouTube 啦，有 Facebook 啦，我都睇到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本身係國際版嘅，所以 YouTube、Google 呢啲嘢全部都有。你中意咩嘢咧？用 Google Play download嗰啲軟件啊，國際嗰啲軟件都係完全冇問題。仲除咗本身呢啲國際軟件之外咧，我哋都會幫大家裝好嗰啲開心 Apps，係做咩睇電影劇集啊、N 加 D 加呢啲全部都有。仲最主要，我哋會送埋一個1 G 1碼嗰個軟件俾大家。呢個軟件咧就係一個軟件，佢睇晒所有嘢。你點開呢個軟件，佢睇電影劇集 N 加 D 加同國際嗰啲電視直播台啊，大陸香港嗰啲電視直播台同廣東話播，係。所以係呢啲你講嘅呢啲嘢，全部係在個 app 即個 Apps 裡面睇晒。係一個 Apps 睇晒所有嘢。咁好簡單啦，因為之前如果買翻去俾長者啊，好多長者佢係唔識去玩嗰啲片嘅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真係好方便喎。係啊，你就同佢講用呢個 Apps，佢點開要咩嘢，自己即刻可以揾到，所以就一定唔使擔心嗰啲長者唔會用啊，就我哋係免費送晒呢個 Apps 嘅，唔使加錢嘅，所以呢個嗰個性價比就高好多咯。咁佢個Win 數咁大咧，可唔可以打機啊？可以啊，打機係完全冇問題。你中意嘅話，我哋都可以裝一個1秒天碼俾大家嘅。就1秒天碼，大家都唔使擔心佢個 Win 數支持唔到，一定 OK。32G 係比較快啲嘅，所以你打機都比較順暢啲。係256G 12寸加埋插卡，咁仲送1 G 1碼，咁呢個價錢會唔會好貴啊？唔會啊，呢款嗰個性價比非常之高，1280。又送晒嗰個1 G 1碼軟件，同又送晒 keyboard 滑鼠筆
同保護圖貼膜呢啲係一定有嘅。仲大家如果中意打機嘅話，我哋係1380就可以裝埋1秒天碼，仲一樣係送晒呢啲嘢，係。所以呢啲咧千幾蚊你可以攞到一個12寸嘅平板32+256G，同可以送晒1 G 1碼。呢間好多人咧都係為住呢個1 G 1碼，所以過嚟華強北呢邊買平板嘛。1 G 1碼佢可以睇晒嗰啲國際台啊、電視直播台佢多啲，同好多人中意睇體育台嘛，佢就知道呢個1 G 1碼佢穩陣好多，你完全唔使擔心太多人一齊睇嘅佢卡住唔會嘅，佢係一個人一個帳號，所以佢穩陣，仲睇嗰啲嘢佢多好多咯，所以1280蚊就可以送晒一個1 G 1碼，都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。仲如果大家同我哋買咗呢啲平板咧，我哋都係有1年保用嘅，所以你唔使擔心有咩問題揾唔到人，你加我哋微信啊或者攞翻過嚟都 OK 嘅。而且呢個1 G 1碼呢個軟件咧，你都可以攞翻國外用都 OK 嘅，你連國外嗰啲WiFi 啊或者插國外嗰啲 SIM 卡都係可以睇到嘅。如果你呢間係要去到其他國家咧，睇唔到香港嗰啲電視台啊，睇唔到大陸嗰啲電視台，你都可以用呢個1 G 1碼睇，就比較方便啲，唔使擔心睇唔到。同如果你中意再大啲嘅話，你都可以投射到電視機度睇，可以用無線投射直接投到電視機，就睇得更大啲、更舒服啲都 OK 嘅。咁我有一個問題喎，咁嗰個1 G 1碼可唔可以睇到大陸劇咧？大陸嗰啲短劇啊，或者係最新嗰啲劇啊？因為依家好多人其實都係中意睇大陸劇多啲。嗱，呢個一定係冇問題嘅啦，因為佢睇嗰啲嘢咁多，所以佢嗰啲大陸劇集啊、香港劇集啊，或者係國外嗰啲日本、韓國啊、美國嗰啲劇集，全部都可以。劇集、電影同 N 加 D 加都有，同最主要嘅佢係後台自己 update， 做你唔使手動去 update 佢嘅，你俾佢個 WiFi 啊或者數據，佢呢個軟件佢自己去 update 嗰啲新戲啊、新嗰啲電影啊、最新嗰啲嘢，你都可以睇到。之後係同大家介紹呢啲充電寶。係 Redmax 呢個牌子嘅，呢個牌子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牌子 Redmax 呢個牌子。同呢款咧，佢係2萬毫安嘅，仲你哋都可以睇到係130W，呢個 W 數都係超級快嘅，所以你哋要充嗰啲落波啊，或者係比較大功率嗰啲咧，都可以充到130W，比較快啲。同充電寶大家都一定會關心佢個3C 啊同 QR code 呢啲一定係有嘅，所以你搭飛機啊都唔使擔心嘅，一定可以坐到飛機，大陸飛機都 OK 嘅。係，仲佢啲款咧，佢係自己帶一條線，你睇佢拉長啲，所以你唔使再帶一條線，你直接用呢條線就 OK 嘅啦。咁佢帶呢條線係咪快充線嚟㗎？一定係快充嘅，係呢間大家都中意快充，所以佢都係快充130W可以支持到嘅。仲你如果唔使要充多啲嘢咧，一條線唔夠用，你都可以自己再插線都 OK 嘅。呢個地方有 Type-C 線啊、USB 線啊都有嘅。就你自己揀你要嗰個圖啊，所以你同一時間可以充3部機啊都 OK 嘅。仲呢個地方咧係有顯示屏嘅，你可以睇到佢個電量啊，同最主要可以睇到嗰個快慢，就充電嘅速度係充電嘅速度，你就知道佢充得係真嘅係快充係唔係？係啊，因為有啲手機可能支持20W，有啲手機支持100W，咁都係一樣可以睇到。係一樣可以睇到，都係2萬毫安，所以都夠用㗎，唔使擔心唔夠用。咁呢條線點樣收翻去啊？拉到最大佢就收到啦。我頭先講好方便嘅條線，仲可以呢個地方直接貼住，你就係佢黐得好穩陣嘅。我睇下，哇！佢嘅質感都非常之唔錯，金屬嘅。摸一下。仲你如果唔使咁多W數嘅話，佢都有另外一款65W嘅，都係 Redmax 呢個牌子，只係佢呢個W數就細啲，慢少少。但有些人充手機啊，都唔使用到咁大W數，所以攞呢款都 OK 嘅。係130W，其實係真係筆記本先用到嘅。係啊，手機嘅話差唔多65都非常之夠用㗎啦。係，仲可以一樣都係有帶埋2條線 ，Type-C 線啊、蘋果線啊，2條線都有嘅，所以你咩手機啊都可以充到。仲一樣都係佢自己再插線咯，佢呢個嘅就撳一下佢顯示個電量都係有嘅。
有冇揸下呢隻？可以，呢、個就輕少少，係。哦，呢、個真係比頭先嗰個輕好多。係咁如果真係充手機嘅話，我覺得2萬嘅話，呢隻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係因為嗰隻咧係適合你出差嘅時候要帶電腦啊，有個篋嘅時候先可以，因為嗰個有少少充手。係，同呢個一樣都係2萬啊，有3C 有 QR code 都係一定有嘅，呢啲基本嘅都有嘅。係啊，咁啦，最新款嘅充電寶依家都全部有3C 嘅啦，有係 QR code 嘅啦。仲呢款就比較特別少少，呢、個係佢係一個風扇。唔止一個風扇，佢仲係一個充電寶，風扇加埋充電寶。同埋1萬毫安喎。係啊，你都睇到1萬毫安，因為之前有嗰啲風扇咧，有些人感覺佢個電池太細，佢哋吹一下就冇電啦。呢、個1萬毫安你就唔使擔心佢吹耐少少咯。係因為之前嗰啲，我記得嗰啲普通嘅風扇都係2-3個鐘差唔多。係幾百毫安啫。係咁1萬毫安真係可以吹好耐啊。係，仲可以嗰個風速都幾大，可以試下。長撳佢開咗機，仲你佢自己調急嗰個風速都比較大啲，仲睇到中間有個一圓嘅，係咪可以製冷？係你撳一下就可以製冷，製冷嘅話就邊敷你攞出去咧比較熱少少，你都可以敷一下，就比較舒服啲。仲你攞出街咧，如果撳個手機冇電啦，你都可以用佢當一個充電寶用到 OK。呢個地方都係可以插線，仲係一樣係自帶一條線俾你充。咁啊，呢隻有冇3C，有冇 QR code？佢係一個充電寶就一定有3C 有 QR code 嘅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嘅，都係比較安全啲嘅。哦，係啊，有3C 有 QR code。係啊，所以你攞出去嘅當一個風扇用，如果啱啱好手機冇電啦，你就用佢當個充電寶用都 OK。1萬毫安都可以充得耐啲咯，多啲。咁呢3隻幾錢啊？130瓦嘅係130瓦2萬毫安嘅。仲呢個65瓦嘅2萬毫安嘅係190，係。仲呢個充電寶加埋風扇嘅係145，1萬毫安嘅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嘅呢一款產品就係睡眠耳機啦。如果我哋平時瞓覺嗰時候中意聽歌啊，或者聽小説嘅朋友就可以睇下呢款啦。或者係唔中意嗰種比較傳統式嘅耳機，有個耳機柄嗰種突出嚟嗰種嘅話，都可以揀下呢款㗎。我哋嚟睇下呢個係 Hero 嘅牌子嘅。呢隻牌子係唔係之前有隻耳機夾耳式隻耳機賣得好好嘅？係啊，佢呢個牌子嘅話，佢啲耳機出品都好好㗎，音質都係超好㗎，嗰啲重低音啊，嗰啲 bass 聲全部都有埋晒，好勁㗎。我哋睇咁得意一個，攞開佢，咁細一個嘅耳機啊！呢款耳機嘅話，佢係有3種模式嘅，有降噪啊、通透啊，仲有睡眠模式嘅。然後佢嘅話仲係有啲白噪聲，白噪聲即係有啲助眠嘅音樂啦，譬如話啲落雨聲啊、蟋蟀聲啊嗰啲，就可以我哋唔駁藍牙都可以聽到佢內置有音樂嘅。仲係呢個都咁細一個，我感覺戴住應該會舒服好多。我戴住都好細一個，所以我瞓覺嗰時如果頂住個枕頭，我都感覺唔會痛嘅。係，我睇佢係塞落去咧，完全冇吐出嚟，啱好嘅。係，就係瞓覺用到非常之舒服咯。同我呢間戴住真係冇咩感覺，因為我本身係唔中意入耳式，但呢款會比較舒服啲。係呢款嘅話，佢一個耳機單個嘅重量就係只有2.5克㗎。真係好輕㗎，咁戴落去真係冇負擔啊！係啊係啊，而且呢款耳機佢採用嘅材質外面係嗰啲醫用硅膠㗎，就比較軟熟嘅一種材料咯。而且係譬如話有一啲朋友佢好容易過敏啊，有啲金屬嘅耳機貼住皮膚度可能會過敏，優先揀呢種咯。哦，仲係 E 級用嘅喎，啊戴住真係好舒服咯。呢款耳機除咗啱先講嗰啲功能啦，仲係可以一拖二㗎。仲可以連2部手機添。係啊，連2個設備都 OK 㗎。佢哋比較方便啲咯，咁呢隻賣緊幾錢啊？呢個我哋做緊活動賣緊嘅價錢係158蚊啦。 3個顏色。係。佢就有呢個黑色啦、白色啦，仲有好亮眼嘅橙色嘅。咁佢音質好唔好先？超
級勁。你相信呢個牌子佢個音質唔會差嘅。OK，即係要同大家介紹呢塊嘢細細個係咩嘢咧？係一個錄音加埋翻譯嗰個卡片，係呢間最新款最頂級嗰個翻譯卡片。你睇咁細一張，咁薄一張，你仲可以黐住手機後邊攞出街啊，要用到翻譯啊都可以用到，超級細，攞出街都方便啲。同佢都係有一個 Apps 嘅，呢個 Apps 咧你哋睇，你呢個地方咧你就可以撳住講嘢，講完之後咧即刻幫你翻譯，都係超級快。我試下俾大家。你好，我呢間試緊呢個翻譯機，佢翻譯得好快。你睇， I chose this translator. It translates very quickly. 你睇佢即刻就翻譯出嚟，都唔使等幾秒嘅，即時翻譯，所以超級快。仲佢我頭先係講緊廣東話嘅，佢都可以支持到。佢呢個地方咧都可以揀好多語言，你睇有咁多個語言，總共係有146個語言，所以你一定唔使擔心去到邊個國家用唔到啊，唔會嘅，你去到邊個國家都有佢個語言可以用到，係。仲最主要佢真係翻譯好快咯，你頭先跟住講完即刻翻譯，你講廣東話講英文都 OK 嘅。仲佢除咗呢個講嘢翻譯咧，仲有好多其他功能都有。呢個地方你點到？你睇同聲傳譯啊，做你開會啊，要講好耐時間嘅話，你都可以用呢個翻譯到，佢都係一樣有140幾個語言都可以支持到嘅。然後仲有呢個係AI 錄音，呢個就方便好多，因為之前嗰個翻譯卡片係得翻譯嘛，呢個係加埋錄音。我頭先有試咗嗰個錄咗一個新聞，佢就呢個地方就可以睇到錄音，同佢有個 AI 轉寫，就可以幫我把呢個新聞總結一下。你睇第一件事啊，第二件事啊，佢都可以幫我總結好，就唔使我再去自己聽嗰個錄音。仲都有呢張圖總結一張圖。同頭先一樣都係可以，呢個睇得咧就會更清楚啲。呢個真係俾嗰啲辦公人士啊，真係好適合用啊！因為一般我哋開會咧會開1個鐘，咁1個鐘你要去聽翻，真係要聽1個鐘，真係好攰㗎。係。咁如果佢幫你 AI 總結出嚟，可以睇到重點，咁都唔需要逐個去聽啊，真係好方便啊呢個。係，所以呢個地方就方便好多。咁呢個功能要唔要收錢啊？因為我以前咧嗰啲係要每個月要俾幾多美金啊，亦都有呢啲軟件嚟㗎。咁呢個要唔要？呢個咧係一定唔使收錢，仲可以係終身免費。冇講你一日只可以用幾次啊，你一日用好多次佢都唔使收錢嘅，一日用好多次或者係每一日你都要用到，佢都唔使收錢。就係我錄100個鐘或者係200個鐘，佢都唔收錢。都唔收錢，冇限制嘅，係，所以一直用一直可以免費，做終身免費嘅。咁佢支持到錄因為開會可能香港嘅嗰邊係粵語啊或者英文，可以支持佢可唔可以支持？一定可以㗎啦，因為呢款佢你錄完之後咧，佢可以俾你揀語言，就揀你呢個會議係講緊咩語言，佢一樣係有140幾個語言俾你揀，所以廣東話、英文、普通話呢啲係一定有嘅。呢個就係 AI 錄音，仲你視頻通話都 OK 咯，你同你個朋友啊講嘢啊、打電話或者係視頻通話，佢都可以幫你翻譯到。仲去視頻通話係唔使你個朋友有呢塊嘢嘅，你自己有呢塊嘢，你個朋友都唔使下載呢個 Apps，佢都可以用到，就比較方便啲。仲去影相翻譯都 OK 咯，影相翻譯就你有時候出去食嘢啊，你睇嗰啲菜單啊，你睇唔明，你影咗之後佢即刻幫你翻譯到，就影相翻譯都係有嘅，就比較方便啲。同呢個你哋都可以睇到有離線功能。去到其他國家冇嗰啲信號啊，冇買卡嘅話，你可能用唔到嗰啲數據，佢都有離線。你睇廣東話都係有嘅，所以你去到其他國家，廣東話、英文、中文都可以用到，就唔使擔心冇網絡啊，用唔到翻譯啊，但要同人哋溝通唔到啊，點樣呢個就方便啲嘛，離線。你睇都有呢啲功能，你下載完之後即刻可以用到。最主要就係廣東話、英文啊同普通話、日文呢啲都可以用，就係離線你都可以用到，就唔使 WiFi 嘅，比較方便啲。就呢個功能佢多啲翻譯啊、錄音啊都可以用到。同佢呢個地方咧都有其他應用輸入。就呢個功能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，比如呢間你睇 YouTube 啊，YouTube 上邊係有好多國家嗰啲人都會拍視頻嘛，
佢可能講緊日文啊，講緊韓文啊，講緊英文啊，但 YouTube 係冇幫你翻譯，或者佢個字幕係英文嘅，你睇唔明聽唔明嘅，你都可以用呢個幫你翻譯到，翻譯廣東話俾你聽，你就知道佢呢個視頻係講緊乜嘢，所以呢個就比較方便啲，可以用其他應用。呢塊嘢咧，佢最主要就係翻譯超級快，同 AI 錄音、AI 總結功能多好多，同最主要係終身免費，一定唔使錢嘅，所以你唔使擔心你用咗幾個月啊，用唔到啊，要俾錢啊，呢個係一定唔會嘅。就賣幾錢啊？呢個咧，我哋係買緊780蚊，70係你700幾蚊咧就搞掂晒啦，下次一定唔使收錢嘅，係。又輪到我同大家介紹啦，呢款太緊張啦，圓圓真係好緊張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你可以嘅。OK，呢款嘅話就係依家嘅新款蘇跑啦。可以消毒嘅。點樣新款啊，圓圓？佢呢款嘅話就係可以消毒嘅，佢有紫外線消毒㗎。就譬如話，我哋平時用完咗蘇跑之後，除咗我哋主動咁樣用水洗佢啦，之後仲可以加埋呢個紫外光消毒㗎。點樣紫外光消毒啊？你係咪太緊張唔得？唔記得同大家講。係，我哋撳一下呢度嘅話，佢就有個紫外光就自動同我哋消毒。就譬如話有啲平時用咗好耐，有少少污糟嘅嘢或者啲細菌之類嘅，都可以同我哋清除到㗎。呢款蘇跑嘅特別之處，除咗可以消毒呢一個功能之外嘅話，佢仲係呢個兩片式嘅切割系統啊，就係雙刀片啊。你睇得乾淨啲係咪？係啊，睇得好乾淨㗎。佢嘅話仲除咗啱先講嗰啲啦，仲係續航時間達到90日㗎。咁可以好耐唔需要充電咯。係啊。旅行帶住都方便啲，唔使帶條線。呢個嘅話，佢個蓋嘅話都係磁吸㗎。仲可以防水咧。佢防水嘅，佢支持嗰個 IPS6 防水㗎。呢一個就係可以水洗到嘅。直接清洗。係，就呢隻好方便。嘅話乾唔乾淨先？呢個真係係要乾淨。呢個睇得好乾淨㗎。係。咁呢隻賣緊幾錢啊，圓圓？呢個依家係賣緊。價錢我唔記得咗喎，180蚊。係180蚊。好啦，咁呢隻係圓圓幫同大家介紹嘅一隻消毒嘅蘇跑，最新款。最新款嘅。好，咁之類仲有冇其他嘢要介紹啊？今日嗰啲產品咧就介紹到呢個地方啦，大家如果有中意嘅都可以過嚟。經濟大廈 D03觀光科技揾我少少或者係圓圓。好，咁拜拜。拜拜。我哋坐地鐵來到深圳華強北地鐵站落車，揾到呢個 E 出口，記住係喺華強北路落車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落車呢，係要行多差唔多10分鐘先至可以到我哋鋪頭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路落車呢，嗱喺呢個 E 出口出去，即刻就可以到經濟大廈嘅。咁我而家喺 E 出口行出去，呢度係有一個 E1 出口，呢邊係 E2，我哋就行 E2 出口出去，因為 E2 嘅話全程都係有扶手電梯嚟嘅 ，E1 嘅話就全程都係行步梯。上咗扶手電梯，跟住左轉，直行，前面仲有第二個扶手電梯，跟住上第二條扶手電梯。我哋喺E2出口出嚟咗之後呢，右手邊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咁記住喺呢度呢，大門口係有寫住經濟大廈4個字嘅。跟住我哋喺左手邊入去，揾到 D03號鋪，就係我哋嘅小小店鋪啦。呢度係 D01、D02，跟住就到 D03號鋪啦。